啲咩食？近排晏晝咧就嘴痕啦，想食啲 pisang goreng 啊，咁我就揾到一間咧位於怡保機場附近嘅大灣咧住家入邊一個馬來人賣嘅 pisang goreng，名咧就好長啦，叫做 pisang goreng Langgu Taman Manjun Mampat。睇到網民講咧，呢度嘅炸香蕉咧非常之正，咁我決定試一試啦。Let's go！嚟到嘅時候咧，見到好多人排隊啊，而且台上面咧好多打包住噶啦。炸香蕉咧可以睇得出係賣得超級快嘅，一炸完起嚟咧就打包就賣晒噶啦。除咗炸香蕉之外咧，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炸嘢啦，好似炸尖菇啦、胡蘿蔔等等嘅。咁咧我就買咗一個炸香蕉、kelepot、cempedak 同埋一個 cucu sayur。咁一大包咧，價錢咧4蚊啫啊！講一個 cucu sayur先啦，第一次試啦，佢外皮咧係脆口嘅，入邊咧係甜甜嘅菜味咧，同埋有包粟啦，再加啲辣味嘅，幾唔錯食嘅。至於 kelepot 咧真係唔錯，唔會炸到好油啦，食起嚟咧又唔會好韌啊，一咬就斷嘅。再點上去嘅辣椒醬咧更加嘅正。反而係 cempedak 同埋炸香蕉咧就比較糯乜咗啲啦。但係佢食起嚟咧都係酥脆嘅，香蕉味都係有嘅。晏晝嘴痕嘅咧，就不妨試下一個 pisang goreng 啦，再加上一杯 coffee 咧，哇，best 咯！我食嗰個，我哋下次見。